大家好啊！非常之耐咧冇拍片同大家講下關於個市。適逢咧就11月近期咧一嚟收到好多朋友嘅問題，就係想叫我講多啲個市點樣睇啦。因為個市呢排都比較波動啦。二嚟咧就係、都的確係有一啲近排操作上嘅心得，或者啲 insight 咧係可以即係希望 through 拍片咧係容易啲解釋嘅。因為如果單純用文字去講咧，有啲冗長，亦都大家未必會有心機去睇。咁所以咧就即係今日呢條片咧就簡短地同大家講一講，就係一嚟就係而家嘅市況如何啦，二嚟咧就係過去呢一個月以嚟嘅一啲操作上嘅心得咁樣嘅。先講咗咧就係近排嘅操作先啦。其實咧喺11月頭嘅時候咧，我哋就已經喺頻道分享過，就係話短線咧美股嘅沽壓係比較重嘅。一陣間會詳細講一講，就係點解嗰陣時會睇美股要有一個短線嘅回調。OK，咁呢個一陣間會有幾個從技術上嘅證據啦，或者係我哋嘅理由咧，去話俾大家知點解我哋當時會咁樣做。你會見到就係今日啦，我今日拍呢條片嘅時候就係11月19號嘅凌晨，即係18號、19號啦，18號晚啦。其實今日嘅即係18號嘅日頭咧，我哋係都繼續跟住個短線嘅趨勢做落去咧，就係做 short 嘅。因為咧短線我哋今日晏晝睇嘅時候咧，就係睇嗰個下跌嘅趨勢係未完嘅。但係咧去到而家我拍片嘅呢一刻啦，即係今晚。美股開咗市之後咧，其實個走勢咧就開始差唔多夠啦，即係跌到差唔多啦短線。因為你會見到咧就係、今晚喺呢個低位呢一度咧，其實嗰個針位最低咧係落到納指期貨落到24400度啦。其實咧已經係接近呢一個位置，而佢亦都使咗之前11月中、11月頭嘅時候做咗嗰啲低位。所以咧，暫時嚟講咧，我哋會睇就係短線跌得都差唔多。如果大家係心目中係有啲強勢股係想吸納，或者係本身有啲深水股嘅話咧，短線可能可以作搏一個反彈，係啦。但係咧就係啦，呢個就係今日一個 quick summary of 我哋做咗啲咩嘅操作啦，就係做咗個 short 咁樣。講一講頭先就係話。點解我哋11月中、11月頭嘅時候已經會sense 到有一啲問題咧？首先，我覺得第一樣，我哋撇開所有任何關於技術分析啊或者睇圖嘅tips 啦，有一樣好緊要嘅嘢咧，就係我唔知大家感唔感受到咧，就係喺11月頭嘅時候咧，嗰個市場情緒同埋嗰個 market breadth 咧係變差咗好多嘅。即係話嗰個市寬係差咗好多。咩叫市寬呢？就係講緊話，雖然大盤嘅指數仍然喺高位嗰度徘徊，但係有好多細嘅個股，尤其係中小型股，又或者係之前升得好多嘅一啲股呢，嗰個上升嘅動力呢低咗好多，甚至乎呢，喺大盤都未開始跌嘅時候呢，呢啲股已經不停係咁跌啦。呢個係一個最大嘅警示嚟嘅，喺11月頭、11月中嘅時候見到一個最大嘅啟示，就係你會見到就係啲資金開始流出。而資金開始流出咧，永遠都係由一啲細股啦開始流出先嘅。OK，然後之後先到大股。所以你會見到就係呢個可能係一個少少嘅一個 leading indicator， 話俾大家知道就係嗰個市場氣氛開始有轉變啦。呢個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咧，亦都可以參考埋就係 crypto 嘅走勢，即係 Bitcoin 或者甚至係 ETH， 甚至其他更細嘅幣。你會見到就係咧嗰個同我啱啱講同其他中小型股都一樣噶啦，就係嗰個你會留意到就係嗰個資金開始流出。喺呢個情況之下咧，我哋就要更加警覺，就係呢個時候仲係咪適合大舉進攻去掃貨咧？應該唔係一個好嘅時機。OK，呢個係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咧就係除咗大家日日喺度睇呢一個即係個大盤嘅圖個走勢如何之外咧，其實我覺得今日呢條片最重要，我想分享一個
一個做法俾大家知咧，就係咩咧？就係大家可以留意下自己嗰個股票戶口，或者你個 equity curve。點解要留意你自己個 equity curve 咧？而唔係話淨係睇個市場咧？當然個市場都緊要，但係我都希望就係大家會留意自己個 equity curve，因為其實佢俾到一個好重要嘅signal 你嘅。點解我咁講咧？首先咧就係如果嗱，假設就係你平時嘅做法都係一貫地有系統嘅，你知道自己做緊啲咩嘅，你唔係亂咁買，你唔係求其亂咁賭嘅。OK，我哋假設就係你係一個 organize，你係一個有計劃嘅 trader。咁而你一直以嚟咧，譬如假設由4月美股反彈到依家呢半年嚟，你嗰個 equity curve 咧都係好靚仔咁樣咧，都係咁樣咁樣咁樣，即係個曲線都係一直穩定持續地向上嘅。當然唔係一條直線啦，你會有 drawdown，你會有 pullback，但係整體而言咧，佢係一個冇即係嗰個條 curve 係幾靚嘅。咁我假設你一直都係咁樣，如果你係一個咁樣嘅 trader 嘅話咧，你近排去到11月嘅時候上到高位咧，你如果見到自己可能 keep 住都創唔到新高啦，或者咧你 keep 住無論你點樣買法，或者你做翻你平時做緊應該會贏嘅時候咧，你都冇辦法再將你嘅 equity curve 再創新高，甚至係有一個比較大嘅 pullback，譬如10-20%咁樣咧，咁嘅時候咧，其實就已經係一個最大嘅警示，話俾你知個市場依家唔係一個 easy money environment， 即係唔會再係一個咁容易賺錢嘅情況。咁呢個時候你就要警覺啦，你就可能要將你之前有賺嘅 position 咧take profit 一啲，或者你唔好再開咁多新嘅 position。我諗呢一個咧係一個最大嘅、最直觀俾你自己感受到嘅。OK， 咁當然個前設就係你一定要係本身係一個即係穩定嘅 trader 啦，你唔係一個即係平時嘅 equity curve 都係好錯啊、好波動啊、亂咁嚟啊嗰啲，咁嗰啲唔計啦。我哋講緊係一個平時你都係一個正常嘅情況之下嘅話咧，你可以留意自己 equity curve。咁我諗呢個係一個最大，我今日想分享俾大家嘅一個 insight，就係大家除咗留意市場之外咧，都可以留意埋自己你嘅 equity curve 表現如何。OK， 咁講完呢一個之後咧，咁因為好多朋友就問咁。而家操作上可以做啲乜嘢啊？去到依家呢個市況跌咗落嚟啦，呢個操作上可以做啲乜嘢？咁我諗今日有一個少少嘅分享啦，咁並不構成投資建議嘅，大家都係要自己做好功課。咁但係正如我啱啱所講咧，就係短線上咧其實都跌得七七八八啦，高位都跌咗唔少。咁有機會未跌晒嘅，佢有可能係會穿呢一度嘅。我呢個最重要嘅位置可能要睇翻呢一度。咁就係10月中嘅低位。如果真係10月中嘅低位都穿埋嘅話咧，咁要再即係就要更加再防守啦。咁但係暫時如果好短線嘅話咧，我覺得大家可以留意嘅股票咧嘅標的咧就係 Tesla。咁我哋開翻 Tesla 嘅日線圖俾大家睇啦。咁大家會見到咧就係 Tesla 喺9月、10月嘅時候咧。呢一度高位，咁嘗試向上衝，但係俾個大盤拉翻落嚟啦，咁所以咧就仍然嗰個488蚊嗰個歷史高位係仲未升穿到嘅，咁落翻嚟而家。咁現價咧，我今日拍呢條片嘅時候，呢一刻咧就 around 400，即係400蚊至406蚊咁樣啦，300尾至400頭咁樣啦。好啦，咁大家可以留意嘅位置咧，我會畫一個框框俾大家嘅。咁其實咧。我會主力 focus 睇呢一個框框嘅位，咁我哋用翻一個綠色框俾佢啦。咁呢個綠色框咧，會係Tesla 呢隻股票上我而家暫時最需要留意嘅一個位置，因為咧呢個位其實正正就係9月中佢爆升嘅時候衝上去嘅一個位嚟嘅。咁而之後咧。暫時都係未完全 retest 過，即係未完全落翻嚟重新測試過呢個價格區域嘅。咁所以暫時咧呢個區域嗰個支撐咧仍然都仲喺度嘅。配合埋咧就係個大盤都回得短線778嘅時候咧，如果可以喺呢一個區域
接不接 Tesla 嘅貨嘅話咧，我覺得係個 risk reward 係唔錯嘅，個 risk reward 係唔錯嘅。咁要點樣操作咧？實際上當然你可以就咁直接用正股去買都冇問題。就話你而家買，然後將嗰個 stop loss 咧可能放喺呢個箱嘅底咁樣，咁都合理嘅。咁但係咧同樣地咧，我哋亦都可以運用一個期權嘅一個策略，咁首先要事先聲明啦，就係第一呢個並不是投資建議。第二就係如果睇緊嘅朋友你完全唔清楚咩係期權嘅話咧，你完全冇任何基本嘅認識嘅話咧，咁就請自己先去做個功課先，去繼續聽我嚟緊要講嘅嘢啦。OK， 咁唔好，因為期權係一個比較複雜嘅衍生工具，一個金融產品，咁所以如果完全唔知道係咩一個白紙嘅話咧，咁去做咗基本功課先，呢個第一樣嘢。好，咁如果你係稍為知道什麼是期權的話咧，咁我自己會考慮咧去做一個操作咧，就係做一個 short put 嘅動作，咁 short put 咧就係等接貨。咁首先咧，我哋做呢個操作咧，你要預係有呢個機會去接貨嘅，呢個係第一樣嘢。你要預有真係有呢個機會去接貨，所以你要預有足夠嘅資金咧，去放喺呢一度。如果真係要接貨嘅話，你係真係能夠接貨。咁我哋係 OK with 可以接貨呢件事咧，先去做呢個操作。呢個係第一樣最緊要嘅事。咁我會揀咩位置同埋咩時間啦？嗱，我諗呢個就真係好時間局限性，因為我今日拍呢條片嘅時候咧，就11月18號嘅夜晚啦。咁你可以考慮咧，就係而家現價咧就405蚊。咁我覺得如果我比較有興趣接貨嘅位咧，而係比較穩陣咧，我覺得會係360至370蚊呢個位置，360至370，即係 around 呢一度至呢度。而家新藍色圈住嘅呢個 area 會係我比較有興趣去接貨嘅一個位置。咁所以咧，我會考慮咗一個 short put 咧，就係可以係今個星期五到期。今個星期五咧，即係11月，我睇一睇日曆先啊。11月21號到期嘅360蚊或者370蚊 put， 或者咧，如果你想食多啲時間值嘅話，而你係真係想接貨，你係比較有興趣，如果去到370，我點都會買 Tesla 噶啦，或者去360，我點都會入貨噶啦。咁你可以做多少接貨嘅準備嘅話咧，你就可以擺多一個星期，咁就揀11月28號嘅 put 去 short。咁360或者370就視乎你自己想邊個位置入貨。咁因為我自己覺得咧，就係360或者370呢個位置去入咧係比較吸引嘅。咁既然你都想等呢個位去入貨嘅話咧，你就可以收住 premium， 收住錢等入貨。OK， 咁講少少數據上啦，就係呢一刻我拍片嘅呢一刻咧，如果你係做11月21號。即係今個星期五嘅360蚊 put 嘅話咧，你去做呢個 short put 嘅動作，即係如果佢跌到360蚊或以下，咁你就要以360蚊去入 Tesla 100股啦，一手嘅 put 就係100股。咁如果你係做好呢個準備嘅話咧，呢件事發生嘅機會率咧喺呢一刻去睇啊，即係我而家拍呢條片係一個 live。實際個市喐緊，咁而家個市係405蚊，咁所以咧，如果你係今個星期五做呢個360蚊 put 嘅話咧，你行權嘅機率咧大概係6至7% 度啫，6至7%。咁其實唔係好多嘅，唔係好高嘅啫，唔係好高機率會行權。咁但係就算真係行權咧，360呢個位置都係我非常之有興趣想去入貨嘅位置，所以唔緊要，我都可以照入。不過我收多啲 premium 去等入貨嘅啫。咁今日呢一刻，如果你做呢個360蚊 put 嘅話咧，你會收嘅 premium 咧一手係77蚊美金。呢一刻77蚊美金，好過冇啦，好過冇。你即係收77蚊美金去等360蚊入貨。如果到360蚊嘅 ，OK， 你可以360蚊入到貨，同時都收多77蚊嘅期權金，就係咁啫。
咁呢個咧就係我自己而家比較感興趣去做嘅一個短線操作。OK，咁啊假設唔係喎，你話落唔到360蚊喎，或者落唔到370蚊喎，唔緊要，你都係照有錢收，你照收咗70幾蚊美金，或者你做370蚊，咁你咪收多啲咯，可能百幾蚊美金咁樣。OK，咁啊視乎你自己嗰個操作啦。但係咧接到貨嘅 OK 冇問題，亦都預咗彈藥可以接。接唔到貨嘅，咁你咪開心袋期權金咯，都冇問題，就係咁啦。咁啊呢個係會暫時啦，極短線上1星期至2星期內，我會比較感興趣嘅一個操作會係呢樣嘢。咁啊亦都視乎係因為依家呢個市況嘅啫，即係綜合考量晒所有嘢，覺得啊呢個都不錯嘅一個選擇。OK，咁先會咁樣分享，就係咁啦。咁啊基本上都短線上要分享嘅都係差唔多啦。咁啊希望大家早1-2個星期喺高位咧有減下倉啦，即係美股上。咁尤其係一啲之前好多 leading stock 或者係嗰啲 tech stocks 咧，其實尤其係中小型嗰啲咧，其實回咗好多。咁我希望大家有做好止蝕或者風險管理呢個問題。OK，咁啊亦都再提醒一句啦，就係相對強勢同相對弱勢呢個概念都非常之緊要。咁因為你會見到就係譬如啱啱講咗譬如假設 Tesla 咁樣，其實佢都算 hold 得 OK 㗎啦，都係回咗少少啫呢度，或者個大盤都係回咗少少啫。但係其實咧有一啲弱勢嘅股咧係已經跌到阿媽都唔認得，或者係已經不停咁樣沉底㗎啦。咁我諗其中一隻而家一講我即刻諗得到嘅一隻咧就係 Circle。咁你見到 Circle 嗰個走勢係非常之慘烈嘅，即係我先唔好講7月咁遠啦，即係7月嗰陣時就炒特別高咗，上到300蚊咁滯。咁我淨係講，譬如你由10月中嗰陣時都仲係140幾蚊，咁但係而家短短過1個月時間啫，而家已經得翻77蚊啦今日。咁呢個就係一個好明顯嘅弱勢啦，弱過大盤係好多嘅。咁所以呢一隻咧就大家要短線盡量避免，即係唔係話佢唔會反彈，但係佢反彈嘅機會同佢反彈嘅幅度咧，喺過往做咁多個股嘅經驗嚟睇咧，呢啲反彈嘅力度係會比較弱嘅。咁所以盡量都避免啦，或者係譬如MicroStrategy 又係啦，即係你都見到呢啲走勢明顯係弱過大盤好多嘅。OK，咁啊甚至仲弱過 Bitcoin 添，係啦，即係你即係大家去比較下啲圖咁啊，都明白㗎啦。OK，咁同埋講開 Bitcoin 就係 Bitcoin 呢排都弱過美股好多。OK，咁所以無論喺 channel 又好啦，其實 story 都好咧，我都有提過大家就係如果你有現貨 crypto 嘅話，無論係 Bitcoin 甚至係其他更即係 altcoins 或者更細嘅 coin 咧，你要做好止賺。OK，咁所以即係呢個都提過大家啦，希望大家有好好保護到自己嘅 profit 啦，係啦，就係咁。咁啊，拍咗條20分鐘嘅片，一鏡直過去同大家解釋下而家嘅睇法。咁啊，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就即係俾個 comment、follow 啦，同埋俾個 like。咁啊，嚟緊咧，其實都可以拍多啲呢一類即係貼市，即係即市嘅分析俾大家睇。咁啊，盡量做到就係點講啊？即係嗰個 information 係即刻可以俾到大家，就係咁啦。